中意屯馬線嘅朋友嗱，一定唔好錯過我哋介紹嘅兆康站隔離嘅蝶賓亭啦。最多人留意屋苑，一齊上樓參觀。好啦，蝶賓亭咧越近座數越 number 越大咧，我嚟講咧覺得越值錢。點解咧？因為越近 number 越大，代表住佢越近西鐵站、屯馬線站就越近。我哋而家身處係第9座，最大 number 啦。咁啊最近嘅呢一落街就係鐵路站嚟㗎啦，所以。咁我哋身處呢個咧係個兩邊廳380幾尺嘅一個兩房。嗱，參觀下個廳先，係咪業主做緊啲翻新工程啊？唔阻我哋睇樓嘅。呢邊飯廳有個玻璃，係啦，咁啊就其實望到隔離屋嘅，咁大家都會做可能啲好似窗簾啊，或者啲遮光啊咁遮一遮佢啦。但譬如本身係咩咧？因為呢邊同呢一邊咧兩邊係做個對流嘅通風嘅。咁呢邊北，呢邊廳窗，呢邊向南。咁最後睇我哋睇下廚房先，哇！翻新個〜啲櫥櫃門靚仔喎，喺玻璃架啱啱接緊，應該純粹啱啱翻新緊嘅啫，所以都靚喎。業主仲好花心機，整咗好多配備，同埋雙盤嘅洗手盤都靚啊，我覺得感覺好好啊。好啦，睇下個飯廳設計先。嗱，本身有個特色牆，咁其實兩邊個窩幾靚嘅做得，咁啊可能做翻正常啦，3座嘅梳化啦，呢邊電視櫃啦。嗱，呢個方向咧就係正南嚟嘅。其實望到幾好嘅，望到啲樹景，係啦，望遠處啊，望到 V-City 龍門嗰邊方向啦，向南嘅呢邊，係啦，咁啊其實扯風犀利嘅，開少少窗 feel 下個環境先，咦都幾好喎，唔差喎，好，咁好啦，我哋再望埋個細房。咁啊，呢個細房咧都 OK 嘅，因為本身咧佢除咗有少少窗台嘅位置之外啦，咁其實咧佢個闊身都深嘅。咁我諗睇先，目測了，如果呢度1、2、3、4尺，咁啊即係呢邊大概擺到4尺鬆啲，咁啊6尺4尺頭應該冇乜問題。咁啊細房窗景仲會開揚多少少添，都靚，望樹舒服嘅。咁呢個幾好啊，9座咧，因為有啲人話擔心望嗰個極樂寺喺嗰邊遠啲嚟嘅，呢邊睇唔到，其實幾好幾舒服嘅。咁好啦，望下個洗手間好靚喎，仲有個鏡啊，哇喺電子喎，應該係會個變色，我估係一撳一撳個變色啊，係啦，同埋會有啲色溫嘅舒服嘅。咁啊，睇下個企角，唔差喎。翻新晒喎，呢個話好似貴嘢嚟喎，呢個洗手呢個係呢個水龍頭都唔係嘢少喎。好，望埋個主人房先，咁啊會有一個窗台喺呢一邊，咁都係啦，正常啦。呢邊擺床頭，呢邊床尾，咁啊一起身望住呢一個景觀，哇心曠神怡舒服嘅。咁啊唔知你對呢類型嘅單位有冇興趣啦？因為兩邊廳少有嘅，加埋佢仲係9座，記住。係9座 ，number 越大越近西鐵站。係咪有興趣想睇？歡迎揾二仔打你個電話，帶你上嚟睇。